翻 Astro Baby， 大家都等到 Pocket 呢一日。淨係為咗今次嘅 show，嚟咗差唔多成年。即係新舊阿松嘅迷咧，都會拖住手仔一齊嚟，一齊開心。咁所以我諗，真係諗唔到個話。個 Astro Baby， 我哋播翻所有 Astro Baby 同埋即係阿松嗰啲死忠嗰啲嘅回憶啊嗰啲咯。即係邀請大家一齊進入阿松嘅奇幻嘅世界咧。